我個客咧就結果係買咗，仲係比佢個業主個嗌價仲要高。哇！咁誇張？唔止講，就係我要簽名，要開始簽名嗰個合同嗰時候咧，個業主就話佢收到另外嘅 agent 話，人哋送緊票係多過我呢個價多。大家好啊，又翻嚟我哋工商鋪市況分析呢個節目啊。今次請嚟嘅嘉賓咧就係美聯旺鋪嘅卡文汪。卡文你好，大家好。卡文嗱，睇翻8月份嘅鋪位數據咧，其實個成交量同埋個金額咧都有下跌嘅趨勢啊。咁啊嗱，雖然係咁，但係咧其實市場上都不乏大成交啊。咁啊都顯示咧有資金係出嚟買貨嘅。實際情況又係點咧？實際個情況，其實我自己覺得香港仲有好多 old money 係想買嘢嘅，只不過佢哋就想再睇定啲。係，但係如果係一啲自己用嘅話咧，佢哋就 decision making 就會快好多，睇啱啦就會出手。而你啱啱講嘅嗰個大額成交嗰3宗嘅大額成交過億嘅，咁其實就用家。咁你知道香港而家係講緊留學經濟啊嘛，咁所以呢3個買家咧係香港咧嗰2間大學，就係香港科技大學同埋嶺南大學，咁佢哋買咗咧我嚟做教學大樓。雖然我哋話有過億嘅成交，但係其實細額成交都唔少㗎喎。喺500到1000咧，其實嗰個月係做咗成60幾宗㗎喎，係比再上嗰個月仲好喎。咁所以 OK 咯。都想問下咧，其實而家啲業主啊，會唔會就係話喂，其實你嚟坐下價，咁啊其實都容易去交易咧？都係嘅，但係咧亦都係睇情況嘅。其實好 depends 個客咧，佢有幾想甩嗰隻貨。係。咁好多嘅買家咧，例如我啲買家啦，佢今日有啲貨，佢覺得啊，其實我揸咗咁耐啦，我可以減輕下。但你要佢一個咁平，佢對佢嚟講好平嘅價，佢唔願意走咯。但係咧，如果有啲今日好有呢一個好想走嗰批貨咧，喺傾價錢方面就比較容易啲咯。嗱，都想同你講下呢個中上環啊。咁啊，其實呢一區咧都係一啲即係藝術文化嘅聚居地啦。咁啊，好多從事相關工作嘅朋友咧都會選擇喺呢一區就設一個工作室。冇錯。咁啊，嗱，知道你早前都促成咗一單著名嘅 Art Gallery， JPS Art Gallery 係進駐呢個史丹頓街啦。係冇錯。咁啊，其實嗱呢一類嘅藝術類型嘅租客，其實近排有冇啲增加或者減少呢啲趨勢咧？嗱 ，JPS Art Gallery 咧，佢本身係中環置地廣場嘅，咁佢而家就搬咗去史丹頓街，市建嗰個保健項目啦。咁嗰度地方咧，其實好有文化歷史嘅背景嘅，因為你知道中上環都係有好多 Art Gallery 啊，好多工作室啦咁講。其實我話佢係，我覺得中環係有機會，唔係一個單一嘅火車頭，就係金融經濟。其實我覺得佢好有機會發展埋一個雙火車頭，就係呢一個嘅藝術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本身已經有呢一個嘅底子喺度噶嘛，但係同時候咧喺個業界咧，其實而家係推動緊中上環成為藝術中心。咁大館，你知我哋中環唔會唔去大館噶嘛？啱唔啱啊？咁亦都知道咧，就係賽馬會咧，其實係 propose 緊係諗住將呢個嘅中環咧嗰個大館個建築群咧，其實係將佢變成咗一個嘅，你當係 M+ 嗰類嘅展覽場地啊、舉辦活動啊、表演啊咁樣。不過 M+ 咧就大型嘅，佢就叫做中型嘅。咁佢哋係推動緊呢件事情咯。咁你諗下啦，大館再立埋去呢一個嘅藝術會，跟住去埋荷里活道個古董街。OK，咁你發覺其實呢個整個都係一個藝術文化嘅一個嘅網絡喺度咯。咁我覺得除咗係大館嗰個推動之外咧，其實市建局都有好大幫助嘅，因為市建局咧中上環咧有好多啲舊嘅樓咧，咁其實咧佢發覺每一個樓裏邊咧其實好多古仔嘅。好多歷史嘅，亦都好多即係以前啲人文啊啲嘢。咁佢而家將佢組織成為叫做中職遊，叫做 Walk in Hong Kong，即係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佢係用藝術嘅角度切入，
藝術加科技，咁令到你去嗰個地方咧就可以介紹呢座 building 咧過往歷史係咁樣咁噶。其實有少少似舊城中環。舊城中環咧係旅遊發展局係推動嘅，係好受歡迎。你諗嚟到香港，點會唔去中環啫？去中環係梗係舊城中環，只不過咧佢呢一個嘅市建局咧就係將佢 focus 喺佢自己嗰啲重建項目裏邊咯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藝術嘅推動咯。咁所以我覺得會因為呢啲嘅推動咧，會越嚟越多咧從事藝術嘅人咧會 move in。咁 move in 咧就變成咗就帶動呢度地方嘅經濟，所以我係 positive 嘅對呢件事。好嗱，都想講下咧上環啊文咸西街呢一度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香港著名嘅海味街啦。冇錯。咁啊，其實都唔係話一條經常有買賣成交嘅街道，但係都見到咧，其實近排都有啲自用鋪啦嚇嘅業主賣鋪啊。咁其實呢個趨勢，你覺得會唔會持續咧？我就會咁睇嗱，如果海味街裏邊咧，而家嘅業務方面咧，的而且確係有衝擊。咁你知道市場不斷嚟變化緊噶嘛？因為以前去海味街嗰個地方多數都係上咗年紀嘅人啦。咁而家上咗年紀嗰啲數目可能減少啦，佢哋消費能力又可能要低啲啦。但年輕嗰啲咧，唔係話唔去嗰啲，但係佢哋可能買少咗魚翅啊，或者冇咁多買花膠啊。但我仍然都會補身噶嘛，仍然都要靚噶嘛。只不過要嗰個產品咧係唔同。咁所以你個 product 嘅 portfolio 咧就要啱翻而家嗰個需要咯。咁你話賣鋪咧，有陣時候咧，同啲業主傾開啦，佢做咗呢檔生意，但有陣時候咧，佢啲細路唔接手，咁佢年紀又大啦，咁佢又唔做啦，咪賣鋪咯。咁但雖然係咁講啫喎，但我哋有一個好熟悉嘅喺上環咧，有一個海味嘅老行尊，呢幾年咧係不斷咁賣緊鋪嘅喎，買鋪喎，佢仲係幫我哋美聯買個鋪添喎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係好 depends on 嗰個情況咯嚇。不過嗰條街其實個競爭都好大，即係成條街都係海味店嚟㗎嘛，後生嘅真係其實少咗，或者係個需求對於海味嘅需求，其實我哋係少咗，即係好少話喂我哋去。成班係譬如後生嘅一齊去海味街行下，一齊去買下啲海味啊！其實呢個需求係確實係少咗喎，同埋咧即係內地遊客，其實佢哋唔能夠話帶啲咩花膠魚翅嗰啲出入境嘅，咁亦都受惠唔到個即係自由行嘅旅客啊。係出口嗰個地方咧係有個限制，但係其實我都幾欣賞佢，其實佢哋變緊型㗎啦。即係你會覺得我好中意，其中有一個咧，我唔講名啦，係專係賣鹿筋嘅鹿嘅筋。我係最近先知道鹿筋係落例如食咁樣啦。咁咧你諗下你買咁鹿筋你點煮咧？又冇乜咁嘅 knowledge 喎，又唔知點樣煮嘅喎。但我覺得嗰個當家嗰個人咧幾好，佢係識得係將佢變形，例如佢會你唔識整啊嘛，我整定。你唔需要煮，你買翻嚟食就得噶啦。咁佢又做好多嘅產品介紹啊，點樣煮啊？佢入好多唔同嘅貨啊，咁令到咧，即係你會覺得唔係一個好傳統嘅一個海味店。你去到嗰個地方咧，除咗佢賣佢個傳統海味之外咧，你仲見到佢由世界各地啊，就係買嘅好多唔同嘅貨。咁所以有時我去嗰邊做嘢嗰時候，我都會入去入邊望，有啲啱嘅我都會買嘅，即係變緊咯。咁即係我成日講句説話，市場係變，咁你係咪應該都要跟住變咧？咁樣咁好似我有個相熟嘅做賣藥材嘅。咁佢同我講，佢話而家冇人再嘥時間去買藥材翻去煲㗎啦。咁你而家食中藥，你食咩啊？咪就係中醫開嗰啲粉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佢話：我而家都要轉型間廠咯，點樣做藥粉？意思即係話市場係變，你咪要跟住要變咯。你唔變就係唔得咯。但係如果你願意變，咁其實你係可以行出條出路嚟㗎。另外，你知唔知海味街其實都好多導賞團㗎？亦都有好多直播打卡活動㗎，真係唔知。你又知唔知道海味街而家揾緊個貓店長㗎？都聽過呢個聽過。即係所以其實咧，好多啲非牟利嘅組織都同業界咧，就好想咧，即係打造翻呢個海味街，吸引翻啲人。
好，睇翻市場咧，其實個吉鋪量咧都有增加啦嚇，前一段時間。咁啊，其實某啲區份嘅租金咧都有啲下跌嘅趨勢啊。嗱，其實你覺得創業嘅朋友啊，而家開鋪做生意又係咪一個好選擇咧？嗱，如果你要創業，你要租鋪，咁當然而家係 tenant market 啦，你可以拗啲更加好啲嘅條款啦，租金又可以拗啦，長啲嘅免租期啦，又可以傾長啲嘅租約鎖住嗰個租金啦，都可以。咁的而就係嘅，咁但係一個做一個生意，唔單止話你嘅租金，我成日同啲客講話，你個產品要夠堅先得。即係你例如你有咩係唔堅啊？即係有時你有時我唔知嗱，我淨可以咁講，我消費嘅時候咧，去一啲餐廳食嘢咧，我食到一肚火出嚟。唔係嗱，係嗰個產品啫，即係唔係人嘅問題，有時係員工問題噶嘛。咁就比較少碰到呢啲，通常因為我係為食，所以我發覺啲嘢唔好食，我就會好嬲嘅。係嗱，其實租鋪嘅行業有冇話即係邊類比較多咧？近排當然飲食，始終都係飲食，因為始終你話網上消費啊，或者你北上消費啊，但你始終香港會食嘢噶嘛，咁而你呢個食嘢係一個體驗式嘅消費嚟噶嘛，呢個唔係網上可以取代到噶嘛嚇。有冇話邊區比較多啲？即係佢哋會揾，區區都有㗎，係啊，有啲係特別而家即係核心區咧，如果租係跌咗嘅話咧，好多人都想搬翻去核心區做，因為核心區咧始終你係人流多啦，佢唔單止有當地嘅居民啦，亦都有啲外區入嚟消費啦，有遊客喎咁樣咯。嗱，後市點睇咧？後市啊？我自己係會咁睇，我啲租咧就租客係唔少嘅，你自己都係揾緊租嘅，咁可能咁至於你買家個地方咧，其實都係有買家，我覺得係 positive。當然你唔會容易做 ，OK，但係你最緊要有人想租鋪，有人想買鋪，咁我覺得係有嘅，咁自己再努力啲咯。嗱，頭先都講過咧，呢個新資本入境計劃啊，咁啊呢個非住宅投資額度咧由1000萬升到1500萬嘅，咁你覺得呢一啲投資移民嘅客人咧，佢哋係會揀啲核心區街鋪多啊，定係民生區街鋪多咧？嗱，真係又好睇佢哋嗰個需求咯，即係例如咧民生區咧，佢個回報，例如佢可能會穩定啲 ，OK，但係可能另外咧就係佢個例如咁講，我舉個例子，1500萬，即係萬你核心區裏邊咧，你比較難揾到靚位，同埋即係都比較邊邊皮皮啊，size 唔大。咁但係如果你同樣嘅金額，你去嗰啲民生區咧，你可能會發覺都好順眼，係咪先？都係比較唔錯嘅感覺，就好睇你自己嘅傾向啦。OK，咁如果民生區裏邊比較穩陣啦，因為你都係當區裏邊嘅消費啫嘛，咁你就係比較呢個投資比較穩健啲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核心區嘅話咧，我哋覺得個 market 有個循環噶嘛。咁如果個循環係向上嘅時候咧，咁佢爆炸力就會高啲咯。嗱，有冇啲咩難忘嘅做單經歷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？有一單咧就係我做一個買賣嘅，咁我哋知道咧就買賣市場唔係幾好啦。但我做嗰個咧就係幾個人咧，幾個客咧係爭一個盤嘅。咁個買家咧就係佢都幾好嘅，佢就 set 個時間，你自己個別 bid 價。咁然後逼完價之後咧，佢俾你第二次逼價，佢就話佢揀咗頭3個，佢話我再俾多幾日時間你就逼價。咁跟住今次咧，我就會只係同最高價嘅傾，就係同佢傾嘅啫。係近排定係之前嘅？係近排，我7月嗰個買賣。咁都幾咩喎？即係幾個人一齊搶嗰個波婆。結果我喺邊區先？喺邊區？中環。OK，好中意中環嘅。係。咁我個客咧就結果係買咗，仲係比佢個業主個嗌價仲要高。哇！咁誇張。唔止講，就係我要簽名，要開始簽名嗰個合同嗰時候咧，個業主就話佢收到另外嘅 agent 話，人哋送緊票係多過我呢個價多30萬。
嚟出。咁但係個業主佢話我應承你，我就會同你簽。係，除非你簽唔到咧，我先會同嗰個簽。係。咁都好難得嘅，而家個 market 係咪？我真係冇聽過，因為而家個都係蝕啊，即係要走啊，要撳低啊，你好少話聽到話搶喎。係啊係啊，即係所以其實又係我先嗰句啦，其實仲有好多 old money 嘅，只要佢覺得係想，佢就會同埋佢係中意，佢就會出嚟買啦。今日好多謝 Carmen 上嚟同我哋一齊傾偈啊！咁我哋下一集市況分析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like 我哋條片，訂閱我哋美聯工商鋪 channel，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